Channel 嘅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系李思怀。相爱万年咧，系我第一次唱作，所以咧，对我嚟讲系非常之有意思嘅。我个灵感咧就嚟自《金宵大厦二》入面嘅爱情故事啦。咁甚至乎啊，编曲啊、作词方面咧，其实我同每一个部门单位咧，我都倾咗好耐好耐偈嘅，因为我想呢一首歌系完完全全。表達到我哋《金宵大廈二》入面我同陳珊聰嘅 love story， 唔知道大家聽呢一隻歌有冇諗起一啲浪漫嘅片段呢？希望你哋都中意呢隻歌啦。Let time fly to light time， 被隔開到與你共享這一個記憶區，為這種。分享我乐趣。